有個老友介紹，江門學生呢個地方有個食清水邊爐大頭魚嘅天花板。今日我約埋一個可愛嘅朋友一齊食。嚟啦嚟啦嚟啦！豆豆哥，你好你好，喂，我特登嚟拜訪你㗎。係，好驚喜喎，好驚喜喎！嚟啊，食飯先啦。呢喂，點開㗎？啲手價，手價，係唔使踩油門㗎？睇下，踩啊，踩到㗎？喂，真係咁叻㗎！好，等我拍一部車先。好，少少生意不成件嘅嘢啊！正嘢嚟，咁啊，食大頭魚，清水邊爐，靚嘢得啦。狗啊！喂，有狗哇，啊！有隻狗嘅喂，吹喎，你拍佢做咩啫？可以嗱，教你啊，咁樣佢就拍你㗎啦！哇，冇錯啦，你企住佢要佢肥你㗎！你知唔知咩魚啊，豆豆？呢啲大頭魚啦，誒，咁醒嘅你！好大條嗰啲魚，嗰陣我要睇你冇獅頭得唔得？得啦，冇問題。喂，真係發發聲喎，發發聲啲啊！你啲魚喺邊度釣水㗎？啲魚就喺呢度自己塞啲魚塘吊水嘅，魚塘啊！以前咪話聽講你喺後邊個水庫？攞後邊嘅水庫啲水攞落嚟，哦，專程接啲水落嚟嘅。呢釣咗幾耐㗎？呢啲個幾月？個幾月？我嚟呢度得個幾月㗎？哦，喺魚塘就釣咗好耐。啊，3晚真係好撈到佢都藍啦！哇，好大好啊，好，就呢條啊，吸勻佢，好大條，釣到好白淨咯！啱啱10斤。豆豆條魚好似同你差唔多高度喎，差唔多啦，不過佢有冇講我咁發發聲先？我睇下，我睇下你高都最高，哎呀，喂你高啲，你高啲！呢種咁瘦做鯽魚又太瘦咯。做鯽魚都冇咩肉㗎，係啊。今日啲雞我哋要自己捉喎。自己去捉啊？係啊，咁啊隨便你咯我唔識㗎喎。喎，捉就係啦。豆豆哥捉雞，你識唔識佢咩雞嚟嘅啫？呢啲食得嘅雞咯，食得嘅雞我就佢知咯，好大隻喎呢啲雞啊，真係喎。夠老身，好大隻。我哋食呢啲醃咗㗎，係都係食嗰啲妹妹仔。醃雞好食啲，咁我睇你捉㗎咯，一齊嚟啊！一齊嚟係啊，捉佢咯，靜雞雞，靜雞雞。靜雞雞嗱包抄佢喎。嗱靜雞雞係咪呢嗱，係呢係咪呢只，隻？係呢隻。就呢隻，嗱嚟咯係喎，嚟咯就佢，喎，嚟咯喎。就佢。哎呀！你真係叻嘅啫，人哋話日頭捉唔到雞嘅。豆豆呢真係隻得唔得？得。得，你揀嘅。我睇下腳踢靚唔靚先，我睇下腳踢，唉，夠晒腦啦，夠唔夠長？夠唔夠尖？夠長，好叻，就食佢，手食佢，好冇事，頭暈係正常嘅，等下冇事噶啦。喂，自己捉個雞係咪特別香嘅咧？自己揀嘅梗係好啲噶啦，你即係睇啱噶嘛。喂，呢啲叫做聞到味啊！哦，聞到味嚟古爐謝霆鋒呢條佬聞到味。啲魚就話佢話好食㗎，唔好食賴佢啊！大哥，聞到味啊！聞到味啊，豆豆。我都係聞到味嚟嘅。點解我會介紹呢度食咧？因為佢哋自己村人啊，兩圍台嚟食飯，啊，而啲即係60歲啊、50、60歲嗰啲，即係其實佢話20年都未食過咁靚嘅魚。咁我覺得真係有啲特別，所以食一食唔錯嘅。咁咪食㗎咯，食咯，生食啊？生食啊！茶咁嘅，飲咩茶啫？呢啲靚，啊，我聞過啦，嗰啲酒有啲特別喎，有少少。青黃色喎。係啊， 5年嘅酒嚟㗎，其實食魚用薑係冇咁好嘅，所以佢好精細、陳皮同埋嗰個大油菜。老王等我嚟啊！係，即係打邊爐啊！嗰種嘢一定要對角、對面，你撥落去啲，你就唔會即係嗰啲水唔會濺你。係啦，佢煲出嚟嘅雜質係冇嘅。如果係與市場買嘅魚，因為佢啱啱魚塘捉上嚟啊嘛，所以佢會有好多泡嘅。一陣間要飲用啖湯先。飲湯，飲到佢嘭嘭聲喎。嘭嘭聲，我唔係嘭嘭，我發發聲嗰啲。試下呢個，嚟豆豆先，豆豆試一試。好唔該。豆豆講咗一句説話，你揾到女朋友未？未啊，今日。食一次中意一次，咁啊你哋真係俾咗意見，呢間店嘅魚得唔得？好滑喎，
好似啲老魚咁啊，食落去有層次嘅。好滑，一啲泥味都冇，咁好嘅嘢，咁靚啊，滴滴佢係咪？發發聲啊！冇咁大啖啊！發發聲。你知唔知呢啲魚點制水啊？點制啊？你喺魚池係一個制水，一個叫做錯角。啊，但係你呢個制水啲係喺魚塘度，唔餵料。但係個釣嘅時間唔係1個月喎，係講年計喎。哇，講年所以計，你見唔見啲肉質啊？人哋而家煲咁耐都唔咪知得埋。咪知得咁靚。食鯇魚就係一塊塊啫嗬，食大頭都有一塊塊喎。你係唔會發現到邊嚿係死肉，邊嚿唔係肉，嚿嚿都咁好食。你睇下煲幾耐，真係唔爛嗰啲肉。你唔好以為話嗱，平時食啲魚就爛，係喎，其實夠年份嘅魚，你點撈都唔爛。所以養魚制水魚真係有啲技巧。5年級就開始打獅頭， 5年級開始學舞獅，學舞獅。過年嗰啲喜慶去入屋拜啊嘛嗰啲。哦，我聽聞你仲識葉問敦，葉問敦啊，睇過啲視頻嗰啲啊，學過下咁。得唔得啊？啊，你得唔得啊？我唔得，唔好鬧啦。唔好講笑好啩。我哋要豆豆現場表演一個，嚟。點蹲啊？點蹲啊？扎個馬先。你踎唔落去喎，真係叻㗎！喂，我踎唔穩㗎喎。可以喎，大哥可以喎。你踎落去上翻嚟先係叫做標準啦。完整咯。跟住再嚟一次落去。好，立正。哇，掂喎，下盤好穩喎，好點地喎。下盤好穩喎，好嘢！得 OK，掂。掂。可以上雞噶嘛？係嘛？魚平時制水10零20日，佢個魚制水啫係按年計。制得夠水佢就靚啲啦。幾錢一斤嘅魚咧？ 30蚊一雞嘅魚，雞咧？雞就230蚊隻扇雞，100蚊隻雞殼。哇，好抵食喎！包飯，包開爐。嗱，你睇呢啲雞油，老闆啱啱講我先知啊，400幾日，不過睇釘睇得出噶啦。其實呢個雞煲有咩同埋人哋唔一樣咧？我哋啲台式都有足啲，真正嘅五指梅河，同埋北芪啊、沙參啊、玉竹啊嗰啲。我相信呢啲雞油食落去都唔會膩喎，爽嘅，即係好似嗰啲豬網油咁。有彈性喎，哦，有彈性喎，燉咗。食牛胸油嗰啲感覺啊！係呢啲你有冇聽到？個口幫佢咬嗰條皮，卜卜聲。嚟啦喂，好，嚟。呢次大膽啲咯喎。呢個身體健康，啊，快啲揾翻個女朋友。大家咁話，食飽未？食飽啦，咁啊，睇你冇獅頭咯冇獅子啊，喎。係啊，咁去咯走咯。喎。好，去啊。老王打鼓咯，記得啊。我打鼓，豆豆冇獅子，走呢邊。